但係你頭先講話，實際上我哋唔應該對中如果方咧你係尊重我，如果你係訪問我，你尊重我，你可唔可以俾我講晒？你講埋先，再駁你講埋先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唔需要聽中央嘅説話，但係香港政府黃仁龍已經出嚟講，公投係違憲、違法。但係而家呢個補選係得到香港政府嘅 endorse 嘅，即係認可嘅，唔淨止認可，佢仲撥咗1億5千萬出嚟，咁所以我係冇辦法嘅。OK， 咁如果我冇辦法嘅話，我當然可以做我想做嘅嘢咯。我唔需要聽中央叫我乜嘢，因為中央冇叫過我做乜嘢嘢，我只係做翻一個合法嘅香港人，為香港嘅利益爭取。咁樣答晒你嘅問題啦。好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就繼續問落去就係嗱，你而家準備即係點講咧？應該係有機會去參選啦，未報名住，未報名住啦。咁其實你信心有幾大？你覺得市民點解會支持你？係，我相信只要有智慧嘅市民就一定會支持我。你哋覺得黃毓民喺議會做嘅嘢值得你哋認同咩？佢so far做咗乜嘢？佢入咗議會年幾？佢為香港市民做咗啲乜嘢？我係想講，我想講緊同選舉上咧，就譬如嗰啲嘅你同街坊嘅接觸啊，同市民嗰種接觸，會唔會係欠缺咗一啲？我話俾你聽，只要你係一個正義嘅香港人，你唔想對香港嘅社會繁榮同埋和平和諧，唔想浪費公帑，你都唔會再俾黃毓民入去個議會，你都想趕走佢喎。佢唔係為咗要選我喎，佢哋係為咗要趕走黃毓民啫喎。所以佢哋一定會投我咯。即係所以你咁大信心？當然啦，因為佢哋唔需要選我，但係佢哋需要踢走黃毓民。但係踢走黃毓民就必須選我，呢個就係嗰個推理方法。但係你講咁斯文，如果你參加啲辯論比賽，你會唔會驚蝕底啊？唔怕㗎，有理不讓人，係咪啊？我唔需要。佢咁快口，佢快口啫，聰明好閃得快喎佢。佢合唔合理先得㗎，係咪？佢合唔合法、合憲先得㗎，同埋佢自己都有好多嘢。我話俾你聽，分分鐘最後1分鐘，佢唔出嚟選添。點解？有咩理據講佢唔出嚟選啊？我唔同你講，你自己諗下啦。我唔知喎，我想知道喎。咁我就如果你聰明嘅，你會可以諗到嘅。我諗唔到嘅。我仲有2個問題想請教下白姐姐咁樣。嗱，你點睇香港未來嘅政制發展咧？你會唔會覺得你點樣從一個唔係一個正式從政人開始踏入呢個階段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正式從政嘅人，但係我相信我嘅政治智慧係比好多真係從政嘅人，譬如好似譚香文，佢都曾經係議員，但係講起政治方面，我同佢 debate 幾個鐘頭，我都諗住我哋可以繼續落去。係咪？繼續落去 debate，你有冇時間？最緊要你有冇時間，同埋你願唔願意同我講？我實願意啦，佢實願意。不過我又唔係參選。但係你，我就係想問，我想問點解你有個變化？我想問啊，即係從比較心裏邊去變化，點解有一個電台人物或者我哋會覺得從娛樂版嗰個？嗱，我講咗啦，即係呢個叫做撥亂反正啊，匹夫有責。我喺香港3個月長大啊，喺呢個社會度長大，我想安定繁榮。以我今日嚟講，我相信黃毓民欠嘅債多過我資產，分分鐘係咪啊？但係我而家你好多資產㗎喎。我多唔多唔緊要，呢個唔重要。我嘅生活係好簡單嘅，我坐巴士啦，坐電車啦，咁我一日咧有時食2個麵包或者1個麵包係一餐㗎啦，係嗰啲最平嘅麵包1塊啊咁。我嘅生活係一啲都唔豪華嘅，咁我屋企亦都留咗一啲錢俾我將來去做慈善嘅。咁我自己所有嘅錢咧，我哋屋企都唔會要咧，都係將來會做好多即係教育啊嗰啲嘢。咁我喺呢個社會上有啲咩做咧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我有生之年，到時咧可能你哋見到，喂，白姐姐身份證65歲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止65歲添啊，我資歷啊85歲都唔止啊。咁我喺呢個社會上做乜嘢？我要做翻啲即係回歸社會、服務社會嘅嘢，就係當黃毓民喺度搞亂嗰個議會、
搞亂個社會嘅安定繁榮，喺度即係無端端撩起呢啲咁嘅所謂公投。喂，假設啊，譚香林你選入咗個議會2個禮拜，聽日我又選入去2個禮拜，我又話要公投全民，有咩？香港政府又撥款，咪香港咪亂晒咯？如果你再俾黃毓民翻入去議會度，佢2個月後佢又整第2個議題，又要公投，咁香港好唔得閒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嗰啲人選我，未必佢係中意我白姐姐，你唔使中意我白姐姐，只要你唔想黃毓民喺度破壞呢個香港社會嘅安定繁榮，你就一定要投我白韻琴一票㗎。其實我聽到阿白姐姐係嗰個理念係好好嘅，即係想希望從香港嗰個出發啦。穩定係。咁但係會唔會考慮下組黨啊？遲啲。係啊。其實一兩我講起組黨咧，我話俾你聽，香港嗰啲政黨咧就係太過無能同埋冇用。咁你應該組個黨啦。嗱，組黨我唔講，因為我對政治係冇野心，我係對正義先正企到我咁直 ，righteously 搞著。你聽我講埋，點解我唔組黨咧？個原因咧，組黨咧係一定咧嗱，司徒華好似司徒華同埋民主黨喺呢個社會度20幾年啦，佢哋嘅會員到而家都係400幾個人咋。咁你諗下，公民黨有幾多？喂，香港嘅政黨係完全唔成熟啊，同埋完全唔夠 sophistication 啊。個原因就係話，即係咁樣嘅情形之下呢，香港嘅普選係未，即係政府係未敢放出嚟嘅。因為如果政黨成熟咗，啲政黨有黨性嘅話呢，就唔會係咁。咩叫黨性呢？首先第一，如果政黨咧你成熟嘅話，你會培養好多黨員啊。咁你唔會係得幾百個黨員咧，就驚啲黨員叻過自己啊，坐咗自己個位。嗰啲黨魁咧，好似李柱銘坐住個民主黨啊，次次都係佢自己出嚟選。而家冇錯咯，而家佢。而家老到冇法子為止啦，老到冇辦法啦。咁唔係老啊，唔係同老冇關啊，係個形勢上佢逼住要落嚟。但係佢有乜理由坐咁耐啊？屆屆都係佢選啦，係咪啊？就佢哋都唔培養後代嘅，就算係都係嗰幾個出名嘅人。但係你諗下，人哋美國一個黨，哇幾多人才啊！譬如Republican、Democrat。OK， Democrat 有 Hillary Clinton 啦，有奧巴馬啦，之下係千萬嘅人啊！你香港啲政黨係幾多？人哋得2個黨。你會唔會同謝偉俊一齊組黨啊？我唔會啊！我唔會啊！我講到明，我唔會組黨。我今次就係要踢走黃毓民啊！係啊！因為你咁憎佢，我好多慈善嘅事業要做啊！我唔係憎佢啊！你講極都唔明啫！佢就話你講極都唔明啊！咁流氣，唔係啊！俾我感覺你好對佢好憎佢嘅喎。唔係佢唔中意佢，因為佢做咗一啲唔好嘅嘢，佢要伸張正義，明唔明？阿林生咧，佢咧就肯留心聽，同埋佢對個政治同埋私人同埋個體係分開，佢識得分開，所以佢為我解釋咗。我唔中意佢，唔係因為我私人我係佢同佢朋友，佢係為咗佢解到我係為咗正義同埋伸張正義。你咧就唔啱，伸張正義嘅喎，你就錯誤啦，係咪啊？你認為係唔該你？唔係佢都有地方去下，所以你選唔到咧，我相信你都會有失敗嘅原因。你要了解做政治唔可以將自己嘅利益真係前提。你頭先咁講就係我為咗自己嘅利益，我同毓民好老友，佢成日請我食牛肉麵，我唔俾佢請啫，咁我就唔去選咯喎。如果係咁為咗咁嗱，唔係白姐姐，我唔想答你啦，因為我覺得阿子健已經幫我答咗你啦。反而我想就係想問一樣嘢就係，其實因為我覺得你嘅理念好，同埋有一樣嘢就係為婦女啦，就嗰段。其實你唔組黨會好可惜。嗱，你組黨未必係有野心㗎。呢個係後話。呢個係後話。我講你聽，香港啲黨唔得，你咪搞個好嘅咯。唔淨止係咁，佢哋冇黨性。譬如好似公民黨，湯家驊講一樣嘢，跟住咧就即係余若薇又講一樣嘢，咁嘅黨係唔會令到人信服嘅。跟住咁梁家傑又出嚟搞公投，咁喂呢啲咧公民黨你係資深
大狀，所以我叫阿梁家傑做即係蠢狗啦，係咪傻狗啦？點解叫佢呢個名啊？喂，大佬，你應該行中間溫和路線啊嘛！你就算真係想做特首，你都唔使而家咁樣搞出嚟，即係做街頭戰士。呢個你着住件西裝，整住個袋巾，你就唔係行街頭戰士嘅路。咁你去行街頭戰士，咪係傻咯？係咪啊？嗱，我諗時間上咧，我哋就可以俾我最嬲尾問翻一個問題啦，結束呢個節目先。嗱，作為一個候選人或者係一個立法會嘅將來嘅議員啦，個誠信係好重要嘅。咁我記得你講稅局啊嘛，呢個技術上嘅問題。我未講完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技術上嘅問題。一個誠信係好緊要嘅。如果有啲人，我記得你當年咧就係為咗逃稅咧，就被稅局咧就判咗坐監啦。